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。今日話啦，我哋又嚟到石嶺銀灘三期銀淮北區啦，呢個小區啦。今日話啦，都係揾到一套好筍嘅呢個盤啦。呢個係高樓層，性價比非常之高㗎啊，係一個27樓嘅高樓層，238000就可以攞低73個平方嘅呢個兩房啦。同埋銀淮北區啦，呢個小區嘅呢個園林環境啦，都係幾好㗎。可以望下呢邊嘅園林環境，每一日話啦都係要阿姨去做一個清潔嘅，同埋咧呢個小區嘅呢個物業費嘅話啦係2.3蚊1平方，跟住又話啦小區呢個車庫停車嘅話啦係180蚊一個月，都係好平嘅。主要話啦呢個小區嘅話啦配套設施都 OK， 可以睇見我哋內部嘅話啦有呢個滑滑梯啦，同埋呢個遊樂設施，同埋啦嗰邊係有嗰個泳池啦。同埋啦，我哋呢個銀淮北區小區嘅門口就有京橋巴士可以坐，25蚊一個人，1個鐘多啲可以坐翻深圳蓮塘口岸同埋羅湖口岸嗰邊。同埋啦，如果你去街市都係100蚊左右出去，就係嗰個阿婆九嘅嗰個街市啦，就可以買餸啊買嘢都方便。如果係去海鮮街萬田超市嗰邊，都係行路8分鐘左右都可以到嘅。咁我哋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直接上去望下呢套房。好 ，OK， 咁我哋而家話啦，就嚟到呢套房嘅門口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套房嘅呢個情況先啦。首先嘅話啦，可以睇見呢個岳父門嘅話啦，佢係一個機械式嘅呢個門鎖啦。到時可以換翻呢個密碼鎖，就比較方便實用啲啦。咁我哋入嚟之後嘅話啦，可以睇見我哋有個餐廳位同埋一個客廳位，都係比較闊啲嘅，3米幾嘅呢個大開間，同埋啦呢邊嘅話咧都可以擺低一個6人位嘅呢個餐台，都 OK 嘅。門口嘅話啦，就係有我哋呢個開發商高樓嘅呢個好視對講機。如果係你朋友係1樓想入嚟揾你玩，喺呢度就可以幫佢開門啊，好方便嘅。呢邊嘅話咧係擺一個梳化嘅呢個位置啦，其實都可以擺到個3人位、4人位呢個大梳化都係 OK 嘅。呢邊茶几呢邊電視機上邊可以擺呢個電視。而家嘅話咧業主係基本上就冇咩家私㗎啦，呢啲嘢全部都係之前嘅，都係比較老啲舊啲嘅嘢，到時可以全部丟咗佢。到時又話啦，飛仔到時都可以幫手去幫你去整㗎。同埋啦，我哋呢邊嘅話啦，都係有嗰個冷氣機啦，窗簾啊呢啲都係簡單㗎。可以睇下我哋嗰個露台空間都唔細，都係有4.5個平方左右，5個平方左右啦。然之後咧上邊嘅晾衣間啊呢啲全部做好晒嘅，同埋啦呢個網啊或啊全部都係有㗎啦。可以睇見呢個雷間具嘅話咧都好遠嘅，唔係話好近，唔係話好微嘅。嗰邊嗰個四門出去嘅話咧，就係我哋阿婆九嗰個街市啦。行路去街市嘅話咧，都係100米左右就可以行過去啦。同埋我哋銀淮北區呢個門口嘅話咧，都係有個京橋巴士，一個人只需要25蚊。直接可以坐大巴車，1個鐘多啲嘅時間，可以直接帶業主去蓮塘口岸同埋啦羅湖口岸嗰邊，直接到嘅，好方便嘅。如果話你想去沙灘啦，我哋門口都係有嗰個穿梭巴士啦。穿梭巴士嘅話啦，直接帶你去5期維港灣嗰個沙灘，近啲5分鐘左右直接到嘅。門口嘅話啦，都係有廣東省嘅2號隧道。呢個小區嘅話啦，都係方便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下我哋嗰個廚房房間嘅情況啦。可以睇見呢個廚房門口嘅話啦，有呢個全屋嘅呢個電視啦，功能都寫得好明白嘅。同埋啦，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廚房都係一字形嘅，都可以擺個大冰箱，都可以擺得到嘅。同埋上邊呢啲都係全部都係開發商嗰時嘅交房標準嚟嘅。都係保持比較新淨啲嘅。可以睇見其實業主嘅話咧係冇過嚟煮飯嘅。可以睇見冇嗰啲油質，都係比較乾淨嘅，同埋呢個台面都係好乾淨，好企理嘅。
洗手盆下邊嘅話啦，都唔會漏水滲水啦。可以睇見呢個係生活露台，生活露台嘅話啦都幾大，可以擺個呢個大啲嘅呢個洗衣機。上邊嘅熱水爐嘅話啦，都係燃氣嘅熱水爐，比較實用啲咯。同埋燃氣表嘅話啦，全部係開通好晒嘅。同埋啦，呢邊嘅話啦封好窗嘅，就直接可以基本上就買啲家私就可以直接翻嚟住啦。好方便嘅。咁我哋睇下呢邊嘅四房間啦，可以睇見其實呢個四房間嘅空間嘅話啦都唔細。其實呢個床嘅話啦係可以橫住呢邊去擺嘅，呢個空間就大啲。嗰邊仲可以擺嗰個梳妝台，呢邊仲可以擺呢個衣櫃，都係夠用嘅，空間都係夠嘅。同埋呢個四房間都係望呢個花園嘅啦，都望到花園，冇冷氣機。呢個四房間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主人間啦，可以睇見呢個主人間嘅話啦，都可以擺到個米8嘅呢個大床。同埋啦呢邊可以做埋呢個衣櫃啦，都 OK 嘅。冷氣機都係有嘅，美的嘅呢個冷氣機。同埋啦呢個主人間呢個空間都 OK， 都望到呢個院池同埋花園。主要話啦，我哋新奇銀海北區呢邊收樓時間都係唔到10年嘅呢個收樓時間啦，都係保持得比較新淨啲。主要話啦，呢個地板嘅話啦，佢係仿冒呢個瓷磚嚟嘅，瓷磚嘅話啦就比較耐用啲，就唔會好似以前碧桂園嗰啲高樓標準，全部係嗰啲木地板。木地板嘅話啦就比較容易變形啦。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咧就差唔多睇完啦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。其實呢套房嘅價錢嘅話啦係真係平，238000就可以攞低73個平方嘅呢個高樓層，27樓嘅呢個高樓層嘅兩房。主要話啦呢個小區都方便。如果話你想翻深圳，就係我哋門口就有嗰個大巴車，20蚊一個人可以直接坐翻深圳。如果話你想去街市嘅話啦，落100米左右都可以到街市。如果話到商業街海鮮市場嗰邊行路都係8分鐘左右啦，都唔會話好遠嘅。價錢嘅話係 OK。呢套房嘅話啦有咩缺點啦？缺點嘅話啦就係呢個朝向咯。呢個朝向嘅話啦係西北朝向，但係都可以望到我哋呢個露台而家都係有陽光嘅，都唔會話好暗冇陽光，因為我哋而家係一個高樓層嘛。其實呢邊好多嗰啲廿萬出頭嘅嗰啲，基本上都係低樓層嘅，2樓3樓嗰啲嘅，採光就差好多啦。呢套房係 OK 嘅，27樓呢個高樓層。咁如果話你想過嚟睇下呢套房，可以訂閱飛仔，跟住又話啦，可以加飛仔呢個視頻上方嗰個2維碼嘅微信啦、WeChat 啦，跟住又話啦，可以同我約時間，比如話你係蓮塘口岸或者話羅湖口岸，提前1日或者話半日時間同我講啦，咁我可以專車你過嚟睇樓。睇完呢套，如果唔中意，仲有其他嘅低啲樓層嘅2房同埋3房同埋單身公寓嗰種單間嗰種全部都有，有海景冇海景嘅都係有嘅，價錢平價錢貴啲全部都有。咁呢期嘅話啦就到呢度啦，不妨我話啦訂閱下飛仔啦，多謝大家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